你唔好睇人哋擺攤嘅工作唔係好高尚啊，人哋分分鐘比上班啊多幾多倍嘅工資啊！呢個嘢以前我做嗰間公司咧，有個學徒學識咗呢個配方，出去擺檔加埋茶飲，人哋一日話幾千蚊一日。呢個配方咧，今日毫無保留分享俾大家。嗱，我哋首先選用新鮮嘅雞腳，自己去骨。呢度係2斤嘅雞腳。第一個步驟，我哋用1兩半嘅薑，2兩嘅葱，1兩嘅高豆酒。因為呢雞腳咧，佢本來咧有陣餿味㗎，一定要落啲酒啊，同埋薑葱去醃一醃製佢，大概醃10分鐘啊。你等佢醃咗10分鐘之後咧，你又要攞去蒸10分鐘。我哋將佢攤平，蒸得均勻啲，盡量唔好疊埋一齊啊。喺蒸嘅途中咧，我同大家分享一個檸檬酸辣雞腳嘅配方。我哋用到嘅材料有蠔油200克，呢個純淨水1000克，花椒油100克，生抽400克，白醋200克，辣鮮油200克，鹽20克，糖60克，蒜蓉少許，辣椒油20克，檸檬3片。我哋將佢攪拌均勻。咁時間到啦，我哋將啲雞腳攞出嚟。我哋依家過冷河啊，我哋準備好1盆冰同埋純淨水，兌換至成冰水。先將啲雞腳執返落去冰水嗰度。嗱，嗰啲葱薑咧係唔要噶啦，就要雞腳得啦。最重要呢個步驟啊，你令到啲雞腳咧唔想收唔想腥嘅話，就喺冰水嗰度落100克白醋，浸佢15分鐘。我哋將嗰啲雞腳清洗乾淨，即係洗乾淨啲白臭味啊，就可以直隊放喺隔西嗰度隔乾水分。我哋將調好嘅汁同埋隔乾水分嘅雞腳倒入去汁入邊。將佢攪拌均勻，將啲雞腳倒落去封一陣保鮮膜，放入冷藏冰箱冷藏5小時就可以食用啦。你唔好睇人哋擺攤嘅工作唔係好高尚啊，人哋分分鐘比上班啊多幾多倍嘅工資啊！抖音。